20-30年大排檔啲心得啦，教你哋啊嗱。如果你煲綠豆沙，唔好落砂糖，唔好落冰糖、冰片糖或者蔗糖，千祈唔好話爛啦。你唔炒佢啊，真係寒到啊，我媽都唔認得。呢個動作少唔得噶，你信我講，你啊點個小紅心，唔信我講，你就話我黑心就得啦。下季咧，好多人又煲冬瓜，煲咩嘢？煲綠豆糖水，但係你點樣煲？唔係個個朋友都識煲，甚至咧你落唔足材料咧，你係爭好遠嘅。咁啊，最佳拍檔就肯定有噶啦。嗱，綠豆啦，提前浸化佢啊，浸到佢開花啦。嗱，咁咧佢啊咁快出沙，蓮子想佢香啊，落條香草。咁你想佢涼嘅就加啲薄荷葉咁就得噶啦，冇所謂嘅，一定靚仔，無法可聞到佢口啊，一定要落陳皮，因為個添香嘅。浸化咗個陳皮，一定要刮咗個浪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用起上嚟咧，無論你煲湯蒸嘢都係苦嘅。咁你唔識刮係點咧？鏟青啦。咁我哋叫做話陳皮得個青啦。你信我講，你啊點個小紅心，唔信我講，你就話我黑心就得啦。但係咧又有樣秘技啦吓，有啲朋友唔識嘅，佢話加時實薏米啊，加乜嘢都好。但係咧有樣嘢仲好嘅，糯薏米真係好似食米仔咁嘅。但係咧用之前一定要用個白鑊炒佢，咁啊更加香更加靚仔啦。想佢冇咁寒性咧，無論扁豆啊、薏米啊嗰啲都可以炒佢，可以帶出個香味同埋冇咁寒嘅。喺白鑊將個鑊唔好落油啊，大佬唔使落油噶，我哋叫做白鑊冷烘。啊，你想落幾多炒幾多得啦，一定要最慢火炒，炒到佢咧略為咧有香味同埋有啲有金黃色就得啦。千祈唔好開大火啊吓！如果你一大火咧，佢會燶噶。你一路炒一路香啊！你唔炒佢啊，真係寒到啊，我媽都唔認得。千祈唔好話爛啦，呢個動作少唔得噶，唔好摸落啊！你手指摸落真係好似打沙包咁啊，插到你啊淥死啊！嗱，喺廣東啊咁炎熱嘅天氣啊，咁啊好多人都成日吹空調嘅，咁啊廣東嗰啲濕啊，肯定同你做朋友嘅。瞓醒啊，嗰塊面啊，成個白水麵包咁，咁你真係要認得佢啦。以前啊淨係出口噶咋，而家唔同啦，我哋唔俾佢出口啊。其實呢隻咧又係薏米嚟嘅，更加高級些少嘅糯香嘅。嗰個好爛噶，連啲蟲啊都咬佢唔到嘅，所以咧用石磨嘅工藝啊，慢慢研爆佢，唔加水，唔拋光，唔分流，咪啊佢入邊嘅澱粉好充足噶，你摸下佢隻手都白噶啦。啊，你成日話煲湯啊冇變化，你唔識揀咁靚嘅材料啊，你梗係啦，冇得傾噶。尤其啊，我哋今日煲呢個綠豆沙，好多人啊加蓮子百合，其實啊加隻糯薏米落啊，先至最佳拍檔。係呢啲咁嘅正宗嘅抽濕機嚟嘅，佢又唔使充電，又唔使剩，又可以去煮濕。你話靚唔靚咧？同啊，你平時啊去市場買嗰啲薏米嚟嘅咋，兩碼事嚟嘅。好多時候啊進口翻嚟嘅咋，唔係我哋自己嘅靚嘢嚟嘅，淨係當粗糧啊就 OK 啦。嗱，咁你真係要認住隻鷹啊！你要煲到綠豆靚咧，咁咧有啲朋友怕佢多殼啊，點辦咧？阿賢哥教你，你啊首先咧就將個綠豆溫水擺佢落去煲，你咩材料都唔好落啊，因為你怕佢太多綠豆衣嘛，你就咁啦。因為而家有好多先進嘅，為咗懶咧，佢乾脆買啲脫衣嘅綠豆，但係綠豆脫咗衣，你就起唔到咁嘅作用嘅。脫咗衣嗰粒綠豆仲有咩味啊？你嘥咗佢啦，不如唔好煲啦，真係倒咗佢啦，性質唔同噶，明唔明啊，朋友？塞錢哥話頭係嘛？又塞咗錢落你袋啦，係咪先？有冇點讚都未知，係我咁傻傻更更話俾你哋聽嘅就話俾你聽。煲到佢差唔多20-30年大排檔啲心得啦，教你哋啊嗱，撩佢喺呢個時候咧落些少個鹽，大火冚翻咗蓋啊，等佢脫衣。綠豆咧，你驚佢黐，你撈一撈佢。嗱，而家咁樣嘅情況咧，你再煲個3分鐘，佢係浮面嘅，你要脫出嚟。佢浮面脫衣嘅時候，你一關慢火，佢啲衣又沉翻落去，要大滾佢先浮面嘅喎。呢啲技能啊，嗱，差唔多啦，煲到佢10零分鐘啦嚇，綠豆嘅衣浮面啦，你已經將個水煲咗出嚟啦，係嘛？嗱，你撈起佢咪得咯。你將嗰個糯薏米啊擺埋佢落去啊，炒過㗎啲糯薏米啊，冇咁寒啦。蓮子懟埋佢落去，水發浸洗過㗎嚇，最佳拍檔就陳皮㗎啦，懟埋佢落去，快配綠豆配糖水，又有湯水佬，整條香草落去添，仲香過香格里拉嘅，加翻滿滾水佢啊，開大火滾翻佢之後咧，再轉中慢火煲，呢個糖水就靚啦。咁嗱，你煲粥啊煲湯嘅時候咧，你驚佢滾瀉，你咪插隻筷子落去咯。嗱，甚至你驚佢唔爛，快啲爛，你掉兩隻匙羹落都得嘅。最好你有波珠，你掉兩粒波珠落去，有得2公分左右嘅波珠，你掉2粒落去，佢一樣滾到你爛晒。煲好啦，夠鐘，叮當，哇，你睇好鬼靚仔。煲好之後咧，就將個陳皮啊夾咗佢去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吉爛咗佢咧，個小朋友唔中意食嘅。如果鹹嘅，你就落鹽就得啦。調翻自己嘅口味。甜嘅咧，我哋就教你咧落咩糖咧？唔好落砂糖，唔好落冰糖、冰片糖或者蔗糖。如果你想淡啲，落少啲咁。如果根據我呢個份量5斤水左右咧，1磚糖就夠啦。慢火冚住佢嚇，唔好俾佢滾。個糖一溶食得啦。你用個靚嘅器皿，你攤凍咗之後咧，封個保鮮膜，擺入冰箱。中意幾時食就翻嚟食，咁你咪唔使去買珍珠奶茶咯。特別而家啲小朋友啊，係嘛？嗱，煲好啦嚇，個糖一溶晒，你可以關火啦。嗱，啲綠豆啊同蓮子啊，煲到起晒沙啦，仲要加埋啊，今日咁靚嘅糯薏米類，煲咁耐啊，佢唔單止唔爛，入口啊落得嚟啊，冇渣㗎，又唔會冷口，仲要香滑嘅，成煲糖水係起膠嘅，好似我咁啊嚇，熱住食。屋企啲小朋友咧中意食嘅咧，可以凍咗之後再食，一樣正嘅。其實做法好簡單嘅，你跟我做啊，算啦。